咁啊，今集再繼續講下啲飲飲食食啦。咁啊喺香港呢，有間餐廳呢，佢嘅招牌呢就唔係咩米芝蓮啊，而係呢長者嘅尊嚴同埋笑容。咁因為我最近呢就喺科園嘅新分店嗰邊呢，就體驗咗佢哋嘅鳳爪排骨飯，究竟味道點樣呢？背後又藏住咩理念呢？好啦，馬上同大家開箱。好啦，Let's go！你食嘅唔止一餐飯咁簡單，我們相信工作可以一直做到老啊！承載住老人家佢嗰個心機同埋時間喺呢個餐飲行業嗰度再貢獻，咁啊製作唔同嘅嘢食俾大家。銀杏館呢可以做到咁多選擇，有唔同嘅餸菜選擇啦，咁有啲點心啦，就有啲蒸飯啦，有燉湯啦。咁啊介紹翻呢邊嘅餐牌啦，咁呢邊呢有香港特色嘅兩餸飯啦。咁一餸呢就係36蚊，兩餸46蚊，三餸就56蚊。咁跟咗蒸飯嘅，咁呢邊呢加多18蚊就有蠔油有機菜或者白灼有機菜。咁啊餸嘅選擇都 OK 嘅，例如肉呢就有東坡肉、白灼蝦、排骨、雞髀、梅菜扣肉、豬手、蘿蔔牛腩、燜雞、咕嚕肉。咁啊素食呢就有毛豆啦、香菇、炒蛋、涼瓜、羅漢齋。仲有啲辣嘅嘢嘅，例如口水雞、麻辣豬耳、麻辣蓮藕、麻婆豆腐。咁呢邊呢跟餐呢有特價飲品嘅，咁普通茶呢就加5蚊，汽水嘅話呢就加6蚊，特飲嗰啲呢就跟12蚊嘅。咁呢邊呢仲有幾款嘅靚湯啦，咁都度有6款嘅。咁啊跟餐呢低至28蚊，最貴就58蚊。嚟呢邊呢有啲咩湯呢？就係海底椰陳皮湯、瑤柱雲腿烏雞湯、沙參肉粥瘦肉湯、蓮子百合雞湯、淮山杞子煲老雞，咁都 OK 喎。咁另外呢邊呢，仲有個類別呢，就叫做奇妙點心啊，咁都係11點鐘至到夜晚6點鐘嘅。例如有包點啦，一個菜肉包就6蚊，叉燒包都6蚊，大包就12蚊，流沙包就8蚊。咁呢邊都有好幾款嘅蒸點啦，例如茶葉蛋、蝦餃、燒賣、鯪魚球、粉果、牛肉球、魚肚雞扎、鳳爪、排骨、牛腩、燒賣、韭菜餃。咁就例如呢個燒賣2件呢就15蚊嘅。咁啊小食都有幾款嘅，腐皮卷啦、素春卷啦、雞中翼啦、蝦春卷啦、鹹水角啦、鯪魚球等等嘅。即係你諗住食下啲點心，再加啲小食，咁樣百搭嘅話呢，其實一個 lunch 嚟講係夠晒食㗎啦。甚至你唔夠嘅話呢，呢邊呢仲有啲飯麵可以揀嘅，例如啲三色飯啊、鳳爪排骨飯啊，36蚊啫；梅菜扣肉飯呢38蚊，其他啲飯呢都係30幾40蚊啫。咁呢邊仲有幾款嘅糕點啦，例如啲蘿蔔糕、芋頭糕、馬拉糕。咁呢邊仲有其他嘅飲品啦，咁之前都介紹過嘅。咁呢邊除咗啱啱介紹嗰啲嘢之外呢，仲有蒸魚嘅喎。呢邊呢蒸魚呢就需時15分鐘啊，就可以預訂嘅，即係提前預訂呢就唔使等咁耐啊嘛。咁啊蒸魚就48蚊啫，咁呢個價錢 O K 嘅。咁出面茶餐廳呢，分鐘食個蒸魚呢都要60幾70蚊嘅。咁呢邊仲有啲扒餐喎，竟然有1、2、3、4、5樣嘅扒餐喎。咁比較常見就係啲雞扒、豬扒、牛肉漢堡扒都有㗎啦。咁嘅價錢呢就48蚊最平。咁呢邊仲有燒味喎，竟然有叉燒煎蛋飯48蚊，叉燒四寶飯68蚊。咦，估唔到呢邊細食間鋪呢都有燒味喎。咁仲有啲中式蒸飯添，例如啲南關三色飯啦、鳳爪排骨飯啦、章魚肉餅飯啦、窩蛋牛肉飯啦、松茸花蒸雞飯啦、爆紅鮑魚、糯米雞都有38蚊啫。估唔到呢間鋪咁細間呢都有咁多嘢食喎，有扒餐、有燒味、有中式蒸飯、有蒸魚、有啲粉麵類啦、有蒸點啦、有點心啦、有包點啦、有小食啦。咁呢邊呢就係冇堂食嘅，佢玩法呢就係全部係手機點餐嘅，即係大家呢掃呢個 QR code，跟住呢就點餐同落單。有個人呢就係幫你落單嘅，如果你唔中意手機落單嘅話呢，佢呢邊前台呢都有個姐姐幫你落單嘅。跟住呢就留意翻你取餐嘅時間，過到嚟就可以取餐㗎啦。咁就係呢邊啦。咁啊隔離有個外賣領取處啦。咁你 order 好之後呢，大概15分鐘咁上下呢，你個餐就預備好，
咁啊，大家跟翻你自己號碼咧，就喺呢邊取餐，都幾有秩序嘅。咁大家都唔會亂咁攞。雖然佢就冇話有個人咧同你對翻個 number 係咪你嗰樣餸，但係咧都見到啲人咧都好遵守規矩啦，就唔會亂咁拎嘅。咁你見到有個 cap 帽呢個男人咧，就係幫手將啲外賣放落去呢個外賣嘅置物架嗰度啦，咁方便啲人可以領取。咁入邊咧都見到有一個男嘅就幫手去維持呢個秩序咧，令到成件事咧就比較 smooth。要同啲老人家去做個磨合啦，咁都有啲時間，同埋嗰個環境咧都係對佢嚟講呢邊都係一個新嘅場地啦。要做埋一個壓力測試，究竟喺咁繁忙、咁多人翻工嘅科園係點樣做到呢個流水作業？即係唔係講小科園而家咧，即係好多 IT 公司進駐啊，好多人咧喺呢邊要晏晝要開飯嘅。咁呢邊咧銀杏館咧就正正實整呢條龍啦。咁啊價錢又平，咁啊側邊咧仲有啲老人家整嗰啲糕點嗰啲啦，例如呢啲蝦買酥啊。咁呢邊咧仲有啲其他嘢賣啦，例如啲黑蒜啊，仲有啲大地魚粉啊，唔同嘅小食啊、餅乾啊，呢邊都有嘅。咁就擺度賣咯。咁啊，大家睇下有冇啱你嘅心水咧，就可以買啦。咁啊，嚟緊新年咧，呢邊咧仲有賀年糕點喎。咁呢邊都有唔同嘅價錢啦。咁有早鳥價或者會員嘅價目表嘅。咁呢邊咧仲有老師傅盤菜喎，仲可以網上訂購。咁有唔同嘅選擇啦，例如有1688蚊就4至6人選擇嘅，咁10至12個人咧就2788蚊。有呢個素菜啦，同埋有肉嘅選擇啦，就由經驗豐富嘅老師傅啊獨家秘製而成嘅，支持全港送貨。咁我今次咧就買咗個鳳爪排骨飯嘅，咁啊32蚊。咁我手機落單咧，我現場落單嘅，咁就大概等咗15分鐘咁上下就可以拎餐。咁我嗰餐咧就32蚊啦，咁啊幫我 pack 好晒一個袋入邊嘅，就加翻1蚊就買翻個餐具，跟住咧就拎走。跟住喺科園對出嗰啲餐台出邊食啦，都幾多料嘅喎。原來有菜啦，有半隻蛋嘅喎，有花生粒。咁下邊咧有鳳爪啦，同埋有6、7嚿排骨嘅喎。咁啊，相當之重手啦，同埋嗰個份量係好足嘅。咁下邊嘅飯呢個份量都幾多嘅。咁啊，整體上個味道咧都叫做正正常常啦。啲排骨同鳳爪都炆得夠腍夠入味嘅。咁仲有個蛋啦，仲有啲菜啦，咁整體上個配搭咧都幾健康。不過嗰個唔好處咧，就係啲飯咧就比較叫做爛飯嗰種啦。唯一嘅缺點就係呢樣嘢。整體上咧都評價都 OK 嘅。咁呢個32蚊嚟講，其實冇乜要求啦。咁啊，做翻呢個總結啦，我覺得呢間銀杏館咧開一科園咧係絕對一個好嘅選擇。一嚟咧又可以提供到一啲平價嘅午餐俾啲科園嘅人啦，喺呢邊咧可以食到一個比較平價嘅午餐。二嚟咧就可以幫助到長者咧就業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或者有時間嘅話咧，不妨過去科園支持下呢間社企餐廳銀杏館。好啦，今集嘅銀杏館介紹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